咁我都好佩服你翻嚟唱完歌，多謝。你過幾日你翻去，咁你嗱，你個女你都開心嘅喺泰國。開心，好開心。前一橛講咗我哋啲嘢啦，咁啊講下你泰國，講下囡囡啲嘢咧。囡囡啊，囡囡而家12歲啦，即係眨下眼嚇，即係以前仲係可能 BB 仔啊，或者細細個啊，扎扎跳啊，而家去到呢個12歲嘅階段咧，就到咗啲尷尬年齡，就係你頭先講嗰啲啦，即係佢覺得自己唔係細路啦，但係又唔係大人喎，咁但係嗰個性格咧，可能啊，即係同我同埋郭邦一人一半啦，即係 share 咗啦，咁啊郭邦唔講嘢噶嘛，咁佢就有一半係咁嘅事啦。咁但係佢對住我咧，我翻到屋企咧，佢就會同我傾訴，好多嘢講下嘅咁樣。咁但係平時咧係冇咗嗰個細路仔嘅時候嘅，即係嗶哩吧啦嗰隻㗎啦。咁我哋做媽咪嘅又係咯，要睇住咯。即係譬如佢唔想講咁多嘢嘅，就唔好煩佢啦。佢中意同我傾訴多啲嘅，我咪聽下佢講嘢咯咁樣。平時佢閂埋到房門，我就唔會去即係打擾佢㗎啦。咁我最多入去噓寒問暖啊，睇下佢有冇冚被啊，睇下餓唔餓啊，負責下呢啲嘢嘅啫。即係媽咪就係要咁咯。呢啲佢哋一個為騷擾噶嘛，咁唔餓無端就敲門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呢個係一個冇理由等佢幾個鐘頭唔理佢。母親係會唔知點解不其然會做嘅。有時即係而家做咗媽咪，咪會體諒翻自己個媽媽啊。點解佢以前咁煩咧？咁樣因為自己都係咁啊嘛。舊時得你阿媽噶嘛，成日我都係得我阿媽噶嘛。咪就即係你而家你覺得你自己做媽媽要講。係啦，會啊。我就奇怪。阿郭邦成日唔出聲嘅，佢點解會追求你？係啊，調翻轉唔係啊！啲人點解會話？點解你會同佢一齊咧？係點解？因為佢唔講嘢嘅喎，你咪嘈亂巴閉咯。即係你又中意善談啊嘛，同我哋傾偈。但係大家誤會咗啦嚇。其實阿郭邦喺屋企係會講好多嘢嘅。哦，即係佢會同我傾偈嘅。哦，咁同埋我諗佢自己本身嘅性格可能係比較內斂一啲啦。即係佢一出到去多人嘅地方咧，佢就覺得好尷尬，即係佢可能唔係好適應咁多人，或者又唔可以講話唔中意，又只不過係覺得唔舒服，即係太多人就唔舒服啦。咁有好多人係咁噶嘛，啲性格係咁噶嘛，但係我就唔係嘅，即係我就會覺得，我係想即係俾人開心啊！我自己個人就中意，我好少即係流露自己好唔開心啊，或者係對你點嘅，即係我寧願同你傾多啲偈。即係 friendly 啲咁樣，咁所以我諗我哋兩個有少少出入就係呢樣嘢，但係咧有時啲嘢就係咁噶啦，兩個突嘅咧喺唔到埋一齊，要一粒一突先睇到埋一齊喎，咁樣。